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茶園春卷，我係春爸，我係春媽，我係阿春。今日嘅日期咧係2025年8月24號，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夏季旅程嘅完結一日，咁我哋今日咧即將就會翻去曼城嘅屋企噶啦。咁今日係旅程嘅最後一日咧，但係4年前嘅今日咧係我哋移民英國嘅第一日嚟嘅喎。冇錯啊！好耐冇出過呢個片頭啦，今次出翻係因為呢一個片頭正正係我哋當日嚟到倫敦嘅時候影嘅。話咁快呢，已經4年啦。咁我覺得最大感想係，我哋住咗4年，我哋唔係一個遊客身份咧，頭2年咧仲係好遊客噶嘛，即係對好多嘢都好新鮮。但係住落咗咧，已經係周圍去唔同嘅地方咧，都已經冇咗嗰個新鮮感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哋頭嗰1-2年咧係瘋狂去好多英國唔同嘅地方嘅。咁但係今年咧係減到得翻。我記得好似呢個 trip 啫喎。係啊，暑假唯一呢一個係去 Cornwall 嘅呢個 trip 咯。咁啊住落咗，真係已經唔係一個遊客身份咧，你就會留意身邊多啲其他嘅事物啦，例如治安啊、生活啊，或者係交通啊、天氣啊。我覺得最緊要係天氣，最大分別就係南部天氣真係好過我哋嗰邊叫北部啦，係曼城以上嗰啲，咁真係好好多咯。我覺得天氣係治安呢度又真係冇我哋嗰邊咁多同黨。暫時好似我哋去呢個旅程咧，都冇見過有。一般我哋喺曼城成日見到嘅同黨，尤其而家暑假咧，其實班同黨係經常出沒嘅。曼城係咯，所以我哋之前咧未就出嗰條片咧，話我哋有拍到同黨嘅。咁有啲人住喺英國話咁耐未見過啊。咁我哋都正常啊。我哋都覺得好神奇喎，點解我哋成日遇到啊？但係有啲觀眾話從來冇遇過咧，就係每個地方都唔同咯。越住得耐就越知道呢個地方嘅好同唔好啦。當然啦，啱啱嚟到嘅時候呢，通常只會發掘到佢嘅好啊。因為好多嘢都好新奇啦，即係好似蜜月期咁樣啊。咁好似去緊旅行，好多嘢好新奇，好特別，覺得好唔同咁樣。咁但係呢，越住得耐呢，就越發掘到呢個國家其實都有佢唔係幾好嘅一面啊。呢一面呢，亦都唔係我哋可以去做啲咩去改變嘅，只能夠你慢慢去適應呢一度咯。你遇到啲咩問題呢，都好多時係需要自己去解決啦。即使你病都好啦，都可能係要自己去解決啦。或者醫生都未必幫到你啦。當然係小病啦，呢啲講緊大病嘅咁啊，梗係有人會醫你嘅。繼續睇片之前，我哋睇下今集嘅贊助商 Surfshark VPN。平時去旅行除咗唱錢之外咧，其實咧 VPN 都係唔少得嘅工具嚟㗎。準備訂機票同酒店嘅你，不如試下用 Surfshark VPN， 只要轉換唔同國家嘅伺服器，就可以睇到當地網站顯示嘅價格。由於每個地區嘅稅金同匯率都有差異，有時咧仲會出現明顯嘅差價，真係會幫你慳翻唔少㗎。仲有啊，用公共 WiFi 嘅時候驚私人資料俾人偷走，其實咧只要開咗 Surfshark VPN 就可以將你嘅網絡數據加密，再幫你隱藏 IP 地址，黑客咧就冇機可乘，你就可以安心喺機場、酒店、coffee shop 盡情上網啦。Surfshark VPN 咧仲有廣告阻擋、惡意軟件防護同埋跟蹤器阻擋，幫你由內到外全面守護網絡嘅安全。全球啊超過3000部伺服器，覆蓋100個國家，無論啊你想撤去美國定日本，都可以秒速切換，輕鬆突破地區嘅限制。Surfshark VPN 咧仲可以解鎖好似 Netflix、Disney+ 呢啲串流平台嘅地區限制。喺外國想睇翻自己中意嘅劇、檢查銀行賬戶或者訂機票酒店，全部都冇難度。最吸引嘅係咧，一個 Surfshark VPN 嘅賬戶咧係可以無限咁多部裝置一齊使用嘅，月費咧仲平過一杯咖啡嘅價錢啊！有興趣仲未訂購 Surfshark VPN 嘅朋友，可以喺下邊條 link surfshark.com/chun 訂購，輸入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CHUN 春，仲會有多額外4個月嘅使用期限。詳情資料同埋訂購嘅連結都會擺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同埋置頂留言入邊。仲未訂購朋友，快啲行動啦！治安方面好似好平常咯，呢度一啲我哋覺得唔係幾好嘅嘢，佢哋都好平常咯。譬如會偷嘢啊，咁其實好似佢哋都普遍都睇慣咗，睇慣係啊，同埋佢個法例上面確實係有個漏洞俾人。總之我唔偷
即係唔超過幾多錢啊？我就可以攞咯，你係啦，咁報警就冇用啦。secure 企喺度都係冇用嘅，咁即係你睇到又會覺得吓係咁嘅咩？同埋有一樣嘢，我覺得我最睇唔慣咧，就係周街都係垃圾啊！係啊，佢哋真係可以隨手，譬如可能掹個汽水蓋就即刻抌。食完個麥當勞就即刻抌，而呢個即刻抌垃圾嘅行為呢，佢哋唔覺得係有問題嘅。咁我明白，因為佢長大嘅時候根本就冇適當嘅培訓。我唔識形容啊，因為我哋香港人係習慣咗周圍都會有個牌寫住唔好亂拋垃圾啊，罰款幾多錢啊，已經係習慣咗，所以大家呢都一定唔會有嗰個動作啊。有啲本地人呢，純熟咁樣將嚿垃圾就揈埋喺一邊噶咯，而佢唔會理側邊嘅所有人嘅目光噶喎。同埋呢個唔係淨係曼城啊，就算我哋嚟到 Bristol 咁，你轉頭都可以影下我哋身處呢個公園，其實都係周街垃圾㗎，其實可能會比曼城少啦，某啲地方啦，都係差唔多嘅啫。係啦，呢個係我覺得幾唔同咯。我諗係成個公民意識嘅分別嚟嘅，即係我哋香港人習慣咗嗰個公民意識係唔會咁樣做，而佢哋係好普通嘅一樣嘢，佢都唔知係有問題。但係你講開抌垃圾，我都想講埋呢個，佢哋成日中意抌垃圾啊嘛。但係會話翻你，點解你唔執嗰個狗屎啊？譬如我哋放狗，我哋都會準備個執屎袋，我哋次次都會執屎嘅。但係因為阿春係女仔，佢會踎喺度屙尿，即係佢去小便嘅動作呢，係有啲似大便嘅動作嘅。係啊。咁而如果唔係好熟悉狗仔嘅朋友呢，佢以為佢係大便中。咁我哋已經嘗試過幾次呢，喺街度會有一啲本地人啦，就會問我哋點解你唔執屎嘅？好大聲，係佢指責嘅語氣。係啦，你好似未執屎喎，點解你唔執嘅？跟住我哋就吓？佢係去緊小便喎，跟住佢就會即刻感覺自己衰咗啦。係啦，sorry 咁樣啦。即係你未搞清嗰件事咧，就咁樣話，但明明你嘅地方周圍都係垃圾，你自己都唔執。我唔知會唔會係同我哋亞洲人面孔有關係啦，就會話我哋咯。咁但係我哋都會，即係我又唔會有得佢話嘅，我都會話翻俾佢聽嚇，佢去小便啫喎。但係即係又係 no offence，but 已經 offenced 咯。係啊，呢樣嘢就係最感受深，因為不下5次啊，太多次係啦，都會發生呢件事，係咯。所以講到垃圾呢方面就係感想特別深。感覺上有啲似係我哋要係亞洲人就要特別小心咯，做好多嘢咁，但係你哋對自己又咁寬容嘅，佢真係喺我前面隨手就將成個汽水罐就抌落去啲草嗰度噶咯喎。係喎，佢完全唔 care 你睇到佢噶喎。唔好話好負面啊！嗱，呢啲嘢個人觀感啊，就你可以覺得唔係㗎。咁唔中意翻香港啦你，我知你細咁講要住喺嗰個地方，唔代表一定係好熱愛嗰個地方嘅。正如大家有啲人身處喺邊度某啲地方，都未必會咁中意嗰個地方啫，都係一樣。你都會發現到佢嘅負面嘅嘢㗎。係啦，咁而家講出嚟，係啊，就梗係負面嘅嘢啦。咁佢好嘅嘢亦都有好多嘅。咁我而家保底咯喎，講下佢好嘅嘢先。呢度咧，我好中意。我交俾你啊！哇，我啲好中意嘅，好多地方 pet friendly 啊！我去早餐、午餐、晚餐啊，有啲地方咧，商場都係俾狗入啊！我覺得咧係其實原來咧，反而曼城唔係咁 pet friendly 喎。相比之下，比我係啊，大部分嘅呢度所有無論亞洲菜式啦，或者係本地一啲西式嘅嘢食啦，或者食麵包嘅地方啦，都俾狗仔入咯。或者商場啦，咁但係反而曼城咧就商場已經唔入得啦。4年前我哋入得嗰個嘅 Andel 咧，你記唔記得？你仲喺度抱住阿春，因為我哋有問過 secure，呢度狗仔入唔入得㗎？喺 Andel 嗰個商場，跟住佢話入得㗎，不過佢唔落得地啦。咁 OK 啦，咁唔落地，咁我哋咪抱住佢咯。佢仲抱到佢咧隻嘢咁，抱到佢去 Costa 度坐低飲咖啡。但係去到今日咧，佢哋已經係唔俾，完全唔俾唔係 assistant dog 入啦，即係普通嘅寵物犬咧係唔可以入去嗰個商場嘅。係啊，同埋感覺上咧，你唔去咁多地方，你唔知原來其實南部會，我唔敢講用見識兩個字啊，但係普遍佢哋都知道柴犬 Shiba Inu 係咩？Japanese breed Japanese dog 多過喺北部，多數佢哋會話佢係咩品種嚟㗎？佢係咪 Fox 嚟㗎？即係
係啦，佢行埋問你，但係感覺上喺呢邊係個個都知佢係咩嚟咯， 9成9都知嘅喎。係啊，好搞笑。咁想問下你移英之後有冇後悔呢？後悔？梗係冇啦，我後悔遲咗少少嚟添啊，我應該再早啲嚟啊。其實咧就梗係冇後悔啦，我覺得喺呢邊比我預期其實都係更加好添，因為咧本身諗住過到嚟咧未必做得翻即係本行噶嘛，或者試下其他行業噶嘛，咁又可以做得翻本行，生活又算 OK， 又冇乜遇到太大嘅挫折定係難關，所以移英之後生活咧就比我想象中好少少嘅。咁你覺得自己其實有冇融入到英國嘅生活呢？我啊，少少啦。例如我都出去做嘢，我會食 meal deal 咯。解釋下咩係 meal deal，香港嘅觀眾知咩嚟？meal deal 即係去超市通常會有一個飲品啦，一個三文治或者係一個主食啦，一個零食，咁啊3個組合賣就叫做 meal deal 啦。咁啊 for 啲返工人士冇乜時間食嘢嘅，可以速戰速決嘅一樣嘢咯。咁啊好似係得英國獨有喎。冇，以我所知係，我冇見過三文治加薯片加個汽水會係一個餐咯。meal deal 都算係我經常幫襯嘅一樣嘢嚟嘅。如果係成日食嘅係融入嘅，我都算係嘅。你個融入就淨係得 meal deal 啦。我想講我揸車習慣都好融入，因為如果香港咧揸車咧，一般你見到譬如黃燈嘅時候，你都要準備停噶啦嘛。呢度咧一定要去買佢嘅，你係唔可以停嘅，除非係紅燈，紅燈你梗係要停啦。香港係譬如綠跟住黃燈準備紅燈嘅時候，你都基本上你都會大部分人都會準備收油停噶啦。但係呢度唔係嘅，黃燈會俾油佢嘅。如果你停咧，會點咧？我停後邊咪撥我咯。係啊。其實我覺得你本人都係一般都係融入嘅。我本人都好英式噶咯喎。係，你本人都係好 hea。相比你之下，我係 hea 啲嘅。又唔係好恨賺錢咁樣。係。去賭自己米咁樣。不求上進。好啦，呢個問題完嘅咯。點解一開機又咁大風嘅喂？所以我戴翻頂帽。因為我哋而家已經係位處於非常接近曼城啦，係咪？所以又大風咗啦呢度。呢個休息站。生活咗喺英國4年啦，大部分嘅時間咧，我哋都喺曼徹斯特、曼城呢一度啦。咁係最大嘅挫敗咧，我相信咧應該會係英文啦。英文咧好似4年嚟咧係有進步嘅，即係如果佢講得多啲嘅時候咧，就唔係好聽得明曼城嘅人講乜嘅。咁但係咧，我發現呢樣嘢咧，經過我哋去南部嘅時候咧，嗰個自信心係提升咗嘅喎。即刻聽翻多啲啦，明白多少少啦。幾乎接近100% 係聽得明佢哋講乜嘅。咁啊，原因應該係南部嘅人講英文啲口音冇咁重咯，我覺得係。係，同埋冇用咁多好特別嘅字眼，即係 love 嗰啲，love 博啊，係咯呢啲咯，即係你會唔會冇咁嗲咯，同埋講嘢冇咁嗲，好清晰嘅呢邊啲人講嘅，所以咧嗰個聽英文啦同講英文嗰個自信心咧大咗好多，尤其咧好似去康和咁啦，有一個位咧，我等你攞翻架車過嚟嘅時候，同阿春企有一個位，咁我可以同另一個人咧係我直頭介紹翻呢位本地人去邊度某一間餐廳係邊度泊車啦。邊個沙灘咧係可以適合有狗仔啦，咁同埋咧可以話俾佢聽邊間餐廳係好嘅，即係完全冇問題嘅溝通。但係唔知點解硬係翻咗去曼城咧，嗰個挫敗感好強嘅。住喺曼城嘅朋友有冇同感啊？咁啊，阿春住咗4年都依然對英文都係好反感添啊佢。咁我覺得咧，其實好大部分原因係因為我哋冇喺曼城度真係正式去揾一份工啦。去做嘢咯，所以我哋都有做嘢，我哋有做我哋自己嘅嘢咯，就唔係接觸本地曼城嘅人嘅工作。冇錯啦，所以可能英文方面咧就一定會冇人哋進步得咁快咯，聽啊講方面咯。唔係喎，我覺得係進步咗嘅喎。即係我意思係曼城。係啊，只不過係喺曼城特別著名啊，喺曼城我就好似聽唔或者利物浦咁咯，曼城。利物浦更加係一成都聽唔到添。我哋都會試過有喺南部嘅朋友
第一次來曼城，佢話哇完全搞唔掂喎，係啊，完全聽唔明喎，佢話佢已經住咗喺度幾多年啦，都係3-4年噶咯喎。但係佢英文應該都幾好嘅，但係佢上到嚟曼城都依然係覺得，咦，第二個世界嚟嘅喎，究竟我聽緊啲咩咧？咁係唔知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咯。即係好似廣東話有分廣州嗰邊同埋香港嗰邊有少少分別，咁我都好有同感，我都覺得係咪啊？係啊！如果英文想聽得清楚啲嘅人，我哋建議去南部住。係啦，又或者如果你喺曼城，即係如果咁講啦嚇，曼城嘅朋友，你喺生活上面咧，你覺得英文都真係非常之挫敗嘅話咧，你不妨試下走去南部一轉，跟住你會發現其實自己唔係咁差嘅。咁即係咁講啦，咁除咗語言之外，都好多嘢要配合嘅，都唔係話淨係聽英文講英文呢方面啦。咁我覺得可能最睇埋適唔適合你住啊嘛，始終曼城都有佢嘅優勢喺度。絕對有。係咯，咁啊優勢我自己覺得咧，個曼城咧就普遍咧都係平地多，即係冇其他地方咁多上車落車，好鬼辛苦啊！我哋今次旅程都行唔少啦，係咪先？車又行唔少，腳又行唔少啦。咁喺曼城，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啦，揸車又舒服。係咯，都係平地一塊咁樣，咁啊交通又方便啦，有 Metrolink 呢個真係冇得輸。咁啊，同埋我哋始終住咗4年曼城咧，都建立咗一啲係啦，呢啲即係有啲朋友識咗都幾多朋友喺嗰度啦。咁啊，如果突然間要轉咧，係有啲難度，即係轉地方有啲難度。係，同埋好多港式嘢食呢個真係冇得輸。係咯，講到好多港式嘢食，我諗有好多嘅住喺英國唔係曼城嘅朋友咧，都成日都會問點解啲嘢食淨係開喺曼徹斯特㗎？所以住喺其他地方嘅朋友咧，嚟親曼城咧都係食嘅啫，係冇嘢玩㗎啦，淨係食。除咗食之外啊，方便之外，我覺得住曼城仲有個好大嘅優勢就係機場好近機場，我哋係咪啊？即係如果要去玩啊，即係有啲返香港探親啊，好快可以去到機場。即係除咗倫敦之外啦，係啦，其他地方就可能要轉車啊、轉機咯，接駁咯，係咯。我覺得咁樣就煩啲咯。有冇補充咩好處啊？我有個好處咧，我覺得係，我就覺得都唔錯嘅。咁但係亦都有好多朋友係唔中意，係或者係不屑嘅，唔需要，我唔想見到你哋。係就係好多香港人。係有啲香港人就好不似以同香港人一齊，我唔不似㗎。有啲人嚟到話，我唔需要食香港嘢㗎，我唔需要黐香港人㗎，唔想見到你哋。係啦，最好唔好喺面前出現嗰啲啊，咁 OK 嘅。如果嗰下係咁樣，可以即係遠離即係曼城啊啲區域啊，揀一個寧靜啲嘅小區都 OK 嘅。咁但係喺我哋嚟講，而家呢一個人生呢一個 moment，我覺得我需要翻一啲心靈嘅慰藉啊。係唔知啊，即係你有啲嘢係你要同自己人講先至會講得到。都係嘅，都係。佢哋先會 get 到你講乜嘢，同埋嗰個生活嘅文化啦。其實我覺得係唔同嘅種族，同一個嘅族群去聚居係好合情合理嘅事情嚟嘅。我就覺得都冇乜問題啦，即係好似印度人都會有佢哋自己好同聲同氣、好團結㗎嘛，佢哋都會集埋一齊，佢哋會食返自己嘅嘢食咯，我覺得好合理㗎。咁當然可能即係一定會有啲是非出現嘅，但係去到邊都有㗎啦。我都覺得呢個 moment 咧，曼城咧係比較適合我哋居住。嗱，即係假如啦，真係要我揀多個地方，唔要曼城嘅話，我都係會揀啲海邊嘅南部城市嘅，真係方便啊，出去玩。係啊，咁我哋自己3個都中意海邊啊嘛。都係。除咗呢樣嘢之外，我就唔會搬嚟曼城嘅，即係英國嚟講啊。我哋自己咧就選擇都係繼續曼徹斯特啦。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會住得未必咁滿意，或者係可能未必咁啱佢自己，可能正正就係佢自己會有機會揀錯咗地方。我覺得喺英國咁多個地方呢，係佢嘅生活啊習慣都會有唔同，咁好睇你本人想要啲乜嘢同要點樣嘅生活咯。咁所以我有啲覺得係，如果你覺得而家你喺英國嘅生活唔係咁如意，或者係唔係咁合適嘅話，會唔會嘗試轉下另一個 location 去試下呢？可能會啱你嘅喎。係啊，因為英國真係好多地方選擇嘅，太多啦。咁啊，春媽，我問你啊，你覺得你嚟咗英國之後嘅生活習慣有冇變到啊？梗係有啦，以前邊使煮咁多飯嘅。而家係
早餐、午餐、晚餐全部都係自己。以前咧會有靠阿媽啦，同埋靠奶奶噶嘛，咁又可以出街食喎。咁而家咧就成日都會留喺屋企食啦。咁一嚟係貴啦，二嚟可能唔健康啦，同埋三嚟都唔係有太多嘢想食啦。咁你覺得你嚟咗4年，習慣咗呢邊嘅模式未啊？其實都習慣喎。習慣，即係你都覺得唔辛苦嘅呢個模式？有時都幾辛苦嘅，尤其咩事你做乜？冇嘢。你做乜有隻眼喺度向上 roll？有時都幾辛苦嘅，因為譬如天氣熱嗰陣要煮飯，係真係好痛苦嘅。天氣凍咧，其實都 OK 嘅，有時又打下邊爐咁好容易解決嘅啫，一餐。但係如果天氣熱嗰陣咧，要匿喺廚房，仲要喺度整嘢食咧，就慘啲咯。咁好啦，咁我問你，咁咧有冇後悔移民嚟英國啊？咁都冇嘅，因為都人生好似咩都要試下咯。咁可以試下去外國嘅生活，其實都唔錯嘅。咁嚟咗4年，你覺得你最大嘅收穫係咩呢？我覺得都係去旅行咯。可以同阿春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去旅行，有好多嘢係冇諗過可以同佢去做咯。咁我想問你，移英4年之後啦，有冇最開心嘅時刻，或者一啲最低落嘅時刻呢？諗下最低落先啦。我諗係開心過低落嘅喎。低落係咩呢？我一時間真係諗唔到喎。低落係咩？你諗唔諗到啊？諗唔到。我覺得我係好彩嘅。順利嘅比較多咯，唔係太多挫折。我諗喺我哋啲片度都睇到噶嘛。我最低落嘅我諗到啦。我最低落咪應該係見唔到屋企人咯。雖然我本身都唔係話成日見㗎啦，香港都即係呢度個距離好遠啊，因為唔係話見就見啊。最低落就呢樣嘢。你話唔開心，我真係有啲嘢唔開心，唔覺意入咗巴士線啊，唔覺意超咗速啊，俾人抄牌啊，俾人撞車尾嗰陣時，咪最唔開心嘅時候咯。呢個唔關你移民英國事㗎，呢個喺邊個地區都會發生㗎。咁我暫時係得呢啲唔開心啫。咁開心梗係有好多嘅，例如就可以周圍歐遊啦，可以揸自己架車周圍去，可以帶埋阿春去添啦。如果我哋仲留喺香港，係冇機會帶阿春去旅行，唔係話冇機會嘅，可能淨係得日本可以坐飛機去日本啫，最多係啊。咁嚟到呢邊嘅可能性多好多啦，好開心就係呢邊空氣好啲咯。我知有咩你好開心啊！你冇再俾蚊咬係啊！我喺香港咧長期困擾就係唔知點解蚊硬係要咬我嘅，我啲血特別好味。因為呢邊係冇俾蚊咬過，呢樣係幾開心啦。不過雖然咧喺英國咧可以帶阿春，可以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去旅行啊、去玩啊、睇好多嘢啊、經歷好多嘢。但係講到寵物咧喺呢一度咧，其實我都有啲擔心嘅位。雖然咧呢度咧都係好 pet friendly。但係，似乎佢哋一般嘅獸醫嘅理念同我哋嗰個嘅想法好似有啲唔同。即係例如我哋應該會有病會好積極去醫，無論要用幾多錢有得醫嘅，我哋都會盡量去醫，盡量去揾辦法去幫個動物啦。但係咧，好似呢度嘅獸醫咧，好似又唔係咁嘅諗法，因為佢哋成日都有一個 quality of life， 就係講緊個寵物。如果佢已經失去咗佢一個優質嘅生活嘅話咧，其實佢唔應該再拖延佢生存嘅時間嘅。冇錯，聽呢句好似好啱咁樣，但係聽翻好多時一啲朋友身邊嘅朋友嘅經歷咧，都係話其實可能未必係去到好差嘅情況。如果嗰個情況喺香港嘅話，係有得醫嘅，而獸醫一般都會醫嘅。但係嚟到英國，似乎佢哋就選擇唔去繼續醫佢咯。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佢哋未必會醫咯。佢唔醫都不特止喎，佢仲會有機會係要你即刻就要決定安樂死。咁而如果當個醫生覺得佢應該要安樂死嘅時候，你唔放手唔放棄嘅話，佢係會有機會告你，或者係話你虐待寵物。但係嗰個情況可能係未必咁 worse 嘅啫，只係佢哋可能覺得呢個就已經係好 worse， 但係可能喺香港嚟講
嗰件事唔係好 worse 嘅。呢啲都唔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啦，但係我真係聽得太多身邊嘅朋友又好，想問好多朋友喺 Facebook 或者 Threads 嗰度留言都好啦，都有呢啲咁嘅經歷咧去分享出嚟，都係講一啲唔係幾好嘅寵物獸醫嘅經驗啦，即係帶個寵物去睇醫生變成咧嗰個 case 咧係去到好差嗰個情況。咁呢樣嘢咧係我非常之咁擔心，而我係冇辦法改變。我唔可以再講落去啦。我再講落去係搞唔掂，會嚎哭，佢爆喊。係因為我唔可以諗到呢樣嘢。好少少灰機嘅位咧，就係即係之前就宣佈話有可能10+1呢啲咯，係咪？咁你突然間本身唔係，咁你本身話5+1之後又話10+1，咁即係點啊？你玩晒啦，係咪先？係咯，係咯，咁啊呢個位有少少灰嘅。係啊，咁但係喺呢條片講緊嘅時候，其實佢仲未確實究竟係定唔係嘅，所以咧我哋係唔知嘅。係啦，好多人問我哋，好多觀眾問我哋有啲咩睇法。咁我睇法都未殺到埋嚟，我都冇咩睇法，冇嘢可以做，我已經係冇嘢可以做。係。咁你話，譬如你話英文試佢由 B1 轉去 B2，我都可以啊。咁我咪練習下咯，即係溫下書啊，學習下咯。咁你話10+1呢個係冇得做啲咩嘅喎？同埋我最主要係覺得，如果佢今日改得10+1，到我9嗰陣，會唔會你又同我講15+1咧？呢個唔知㗎，呢個都好多，我有啲觀眾同埋我啲客咧都會擔心呢個問題咯。因為佢有啲細路咧會牽涉學費啊，係啊，讀書啊、學費啊各樣嘢咯。咁啊呢樣嘢學費對於我嚟講啊唔關事啊，我哋冇小朋友。但係我就覺得10+1啊真係比較耐喎。雖然有啲人話咧，你橫掂都住喺度咯，但問題係你又要再俾一次錢啦，NHS 嗰啲啦，同埋要俾多次簽證費啦，簽證費又成日加價咯喎，係咪？係咯。咁如果真係10+1嘅話，我真係要諗下，究竟我咪真係適合留喺呢度啦？我想問咧，我哋面前呢班係咪球員嚟㗎？我係咪應該識佢？佢同我打招呼喎。唔通佢係名人嚟嘅？係咪名人嚟㗎？突然間有成村好似運動員，平時着拖鞋行出嚟，名牌嚟㗎喎。好似着住車路士衫喎。講真㗎？唔係，我估咋？嗰件衫嗰個好似係咪車路士？遮住咗睇唔到。一定係球員嚟㗎啦，爭在係乜嘢球隊咧？頭先成村嘅壯男行過，着住全部都係黑衫、波衫、波褲咁樣嘅黑色嘅。架旅遊巴落嚟，不過其實見到佢哋都唔奇啊，咁佢都食嘢㗎，係啦，喺旅途中。你10+1之後有15+1咁點？係咯，最驚係咁，即係唔係話我依家啊？你話10+1好，咁我俾錢搞掂咗啦。咁啊之後咧，到真係第9年時候又加咁真係無了期嘅啫喎，係咪？我覺得呢個位就唔係好公平啦。但係目前係任何都唔知嘅，所以都係講嚟。係啊，講嚟都冇用，冇意義。咁如果要你俾啲建議，係俾一啲新移民或者係準備會移民嘅朋友，你會講啲咩呢？如果想試就試下咯，你唔試過唔知啱唔啱你咯。咁試完唔啱，咁咪翻轉頭咯，冇人會怪你嘅。好，我哋直擊下阿春，訪問下佢移民生活之後點先。阿春，請問你移民咗英國4年，你覺得點啊？開唔開心啊？我可唔可以唔答啊？而家係瞓覺嘅時候，唔係訪問嘅時候喎。有冇咩唔同啊？唉，怕咗你啦。OK 啦，幾好啦。好，唔該晒。大家其實見到呢個畫面咧，就知我哋已經翻咗嚟屋企啦。咁呢日咧就係我哋由 Bristol 啱啱翻到嚟嘅啫。咁所以咧，而家夜晚10點幾咧，阿春係其實超級眼瞓。係啊，佢食飽飯添你。係啦，你又揸好耐車，好鬼攰。我咁啱適逢啊，今日8月24號啊，頭先講咗話。我哋4年前嘅移民嘅第一日開始，冇錯，4年真係過得好快喎。係啦，真係超級快，比我想象中快好多。係啊，想當年阿春嚟嗰時都歲幾，而家5歲幾，真係好快。係啊，你開頭諗下5+1好似好排啦。係啊，點知下年就5年啦。係咯，眨下眼就到啦。
咁聽日就係25號啦，25號就係當年我哋踏入英國係啱啱落機嗰一日，去咗倫敦。係啦，冇錯。今日咧就分享咗我哋移民4週年嘅心路歷程啊，盡訴心中情啊，咁上下。一啲嘅感受啦，係啦，一啲嘅睇法啦，一啲經歷啦。咁總括嚟講咧，我哋呢4年嘅生活都係安然度過，冇乜特別啦。仲有好大進步空間啦嚇。都係嘅，我覺得咧，其實我哋都算係幾好彩嘅嗰批啦，係啦。係啊，咁因為真係有時聽到身邊啲朋友一啲幾唔開心啊、好差啊，係啊，又好多問題啊，治安啊，又俾人爆格啊，又有遇到好多唔好嘅嘢啊，係啦，咁我哋 so far 都唔算太差嘅，係間唔中見到啲同黨，不過你都 handle 到㗎啦。係咯。咁其實咧，無論係移咗民嘅朋友又好，或者係未移民又想移民嘅朋友咧，其實可能大家心目中都會成日都諗，究竟我呢個決定啱唔啱咧？究竟我移唔移民好咧？咁移民咧就冇最好嘅答案咧，只有你適唔適合你，啱唔啱你嘅生活方式嘅啫，我覺得。咁睇緊呢條片嘅你，又揾唔揾到適合你自己嘅生活方式呢？咁或者大家同唔同意我哋今日講嘢，或者有啲咩意見都可以喺留言區度分享。好啦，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我哋都要休息啦。我哋移民5週年再見。唔係，而我哋移民5週年再講呢個 topic 嚇。下年8月24號再見。好啦，咁啊〜嚟啦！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鍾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仲有 follow 埋春卷個 IG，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拜拜。去旅行嗰啲片咧，應該會好快出㗎啦。好，阿春你去瞓覺啦。好。